好，咁歡迎大家嚟到我哋今日Young Already Serious A Route to Become a Professional Mechanical Engineer。咁我係 Chloe 啦，咁我係今日嘅 MC。喺我隔離有 Engineer CK Lee，咁佢係我哋嘅 Mechanical Discipline Advisory Panel。咁我哋事不宜遲啦，咁今日我哋就開始交俾 CK 去度講下 OK，我哋啦。咁我諗今日已經係第幾個 webinar，第九個。哦，好似第九定十係啊，個。咁今年我哋都每個月搞一次啦。咁今日咧亦都特別啲，因為咧就係聯同呢個 YMC 一齊搞啦。咁所以咧，我哋都 invite 咗好多最近考到牌呢幾年嘅考到牌，唔同渠道考到有唔同背景嘅young engineer，就一陣間分享佢哋嘅經驗嘅。包括我側邊嘅 MC，啱啱新鮮熱辣，幾時考到啊你？上兩個月。上兩個月，咁樣咧就大家可以即係睇下佢哋嗰個，我講完我哋啲基本嘢之後咧，一陣間就最精彩嘅咧就係佢哋話俾你哋聽佢哋點樣考到。咁樣咧就 introduction 啦，就又做下個 exercise 先啦，我哋睇下知唔知究竟 Hong Kong IE 係考咩牌嘅咧？我哋究竟你會考到啲乜嘢 qualification，又有啲咩 title 嘅咧？咁樣啊，我俾一兩分鐘，等你大家揀下scan 個 QR code。未見到有 respond，係咪 scan 唔到個 QR code 咧？因為揸住部手機比較困難。下次我哋應該打點樣可以？係咪可以打條 link 喺嗰個 Q&A 嗰度係啊？咁可能會容易。啊，熱下身啦，大家睇下大家知唔知道究竟？喂，成日都話考牌考牌，究竟考咩牌咧？咁樣，咁我都好有興趣睇下大家理解到，如果真係 pass 咗之後，究竟攞到乜嘢資格嘅咧？咁樣，我哋等多一分鐘，咁我哋開會啊，好唔好？咁啊，差唔多100%都話俾我聽咧，就會考到 M Hong Kong IE 啦。咁呢個即係正常啦，考 Hong Kong IE 個牌咁啊，梗係 M Hong Kong IE 噶啦。但係就會考到我哋 mechanical 嗰個 discipline 啦。如果考我哋嘅 discipline，咁樣咧而家都有嗱，我等到39分我就開估啦，因為有啲咧都幾咩嘅喎，即係 engineer 有一點，engineer 冇一點。其實都係得一半一半嘅喎。究竟 engineer 係有一點定冇一點嘅咧？究竟咁難嘅呢個字？跟住咧就 RPE 又係咁喎。RPE 究竟有一點定冇一點嘅咧？又都爭持不下喎。RPE 有一點定冇一點？好啦，咁我哋開估啦，就考我哋 Hong Kong IE，梗係當然考 M Hong Kong IE 啦，咁梗係考 Member of Hong Kong IE 啦。咁呢個大家都答啱㗎啦。咁咧就都有幾個 percent 唔知佢哋答咗乜嘢啊？冇分析。咁有冇得點嘅咧？Engineer IR 咧就唔係讀 嘅，記住 IR 係讀 engineer。engineer 咧係嗰個簡寫咧係冇一點嘅。咁即係有一點嗰個咧，記住咯喎，即係你哋揀咗有一點咧，即係錯嘅。我哋冇 IR dot 呢一個 title 嘅，係 IR。跟住咧 RPE 咧又特別少少喎，跟翻條法例咧係有一點嘅喎，所以 R dot P dot RE dot 咁啊記住啦，IR 就冇一點，RPE 就有3點。咁啊打卡片啊打 title 嗰陣時咧，唔好打錯喎，笑死人喎，唔係。跟住咧就 Hong Kong IE 咧
係唔會頒到 CN 轉俾你嘅喎。Chartered Engineer，CN 轉邊度嚟嘅咧？居然邊度嚟嘅 CN 轉？英國㗎嘛，我都唔係英國嘅會，點會頒到個 CN 轉俾你咧？所以千祈唔好話嚟香港 IE 考 CN 轉喎。咁啊，我就會話，咦，我俾唔到你嘅喎，應該你都要係咪肥咗？咁啊，所以咧就唔好話我哋考 CN 轉啦。不過，究竟你有經我哋 M 香港 IE 係咪考到 CN 轉嘅咧？咁咧，同埋咧最尾嘅即係好多有宣傳一下嘅。如果攞住 Member of Hong Kong IE 咧，你係可以攞到 Asian Pacific 即係 APEC 啦，我哋叫 APEC 嘅 title 嘅。咁攞到 APEC 嘅 title 有乜好處咧？其實咧就係你可以有特別通道嘅。如果你去 APEC 嘅國家，咁咧就唔需要排嗰條好長嘅 queue 過關嘅，你有特別嘅 VIP 通道過關。咁當然啦，要你公司 sponsor 你，證明你係有 business 喺呢個 APEC，咁你先係攞到呢個 status 嘅。不過個 prerequisite 咧就係你要係 M 香港 IE。咁咧就好多人都唔知喎呢樣嘢，我都係最近咧，即係阿膽 Sir 話俾我聽，佢話即係我哋嘅 deputy 話俾我聽，幾年前咧就見到有個 member，哇，點解你咁樣都要行嗰條通道咁醒嘅？我啊等咗半個鐘，你啊一聲已經出咗去攞行李，咁佢又話俾你聽，咁你申請呢個咯咁樣。佢話：咦，呢個嘢我哋申請唔得唔得？你有咩申請啊？考咗，你考咗得嘅，叫 DEP sponsor 你喎要。證明你有 business 喺呢個 APEC 啊，咁樣咧就嗱頭先講啦，究竟係唔係考香港 IE 就考唔到 CN 轉嘅？不過香港 IE 咧就真係連通世界嘅。你睇下呢張 chart，你會見到咧，香港 IE 嘅牌咧可以去reciprocal 去 IME 嘅牌啦，可以 reciprocal 去SIREM 嘅牌啦，可以 reciprocal 去 SOE 嘅牌啦，可以 reciprocal 去呢個澳洲嘅牌啦 ，NER 啦，佢哋叫 National Engineering Registration 嘅牌啦，咁亦都可以reciprocal 翻去我哋國內嘅牌啦。咁啊最重要就係最上嗰個啦。咁我哋最近咧就 Mechan，你可能聽過好多，即係師傅啊、電啊，佢哋都有個職稱嘅計劃啦，同大陸。咁我哋 Mechan 咧都喺今年開始咗有個職稱嘅計劃啦。咁有啲先行部隊咧就已經香港 IE 就邀請咗佢哋去 apply 呢個機械工程師嘅職稱啦。咁我哋陸續咧就會越嚟越多香港 IE 嘅 member 咧可以攞到中國裏邊嘅機械工程專業嘅職稱㗎啦。咁樣咧，所以咧就其實係真係好抵考嘅喎。因為如果你考一個英國牌咧，你可能只係吸翻嚟香港，但係考一個香港牌咧，你吸到全世界㗎啦。咁啊，跟住咧就呢張就係職稱啦，嗰個要求啦，咁我跳咗佢走啦。就跟住另外一樣嘢咧，值得大家提下、知道下嘅咧，就係喂考咗香港 IE 嘅牌咧，一年滿咗一年之後咧，你就可以攞到 RPE 啊。RPE Mechan 咧，你見到呢度個 list 咧，哇都幾犀利嘅，真係20幾30種嘅法定機構、法定要求，同埋一啲code of practice。係指定要 MCL 嘅RPE 先至可以簽得嘅。咁即係話，如果你中意簽名咧，嗱我唔會叫你亂咁簽啊，你有嗰個經驗先好簽。不過咧，就係你會發現咧，你嗰個你搣到個 prerequisite 咧，就應該係好多㗎。咁啊，跟住咧就仲有一樣嘢，我呢度亦都要大力推廣。你完咗 Scheme A 咧，你係應該可以直接攞我哋嘅AM 㗎啦。以往唔得嘅，以往咧 AM 咧係要考嘅，就要經一個叫做評審啊，要嗰啲先至搞得掂嘅個 AM 牌。但係咧就要係 technician 即係 technical 嗰邊嘅 grade 嘅。咁但係咧就如果我哋而家開咗個新 route，俾完咗 Scheme A 嘅，你只要完咗 Scheme A，咁你就可以直接 apply AM 啦。咁apply 咗 AM 有咩好處咧？就係你以後唔使搞張 Green Card 啦，因為咧你有個 AM 牌咧，咁就等同你有 Green Card 噶啦。咁你即係每年咧，你又可以慳翻半日喎，可以去飲下咖啡，唔需要上 CIC 嗰個 Green Card 嗰個課程啦。咁樣咧，跟住咧，當然啦，我哋信賴你㗎，即係點解話你可以攞住個 AM 牌又唔使 Green Card 咧？即係基本上咧，你哋有足夠
嘅知識咧，就去管理啦，同埋去應付自己嘅安全喺地盤裏邊。咁啊，common concern 就講咗好多次㗎啦，呢個我都跳快啲啦，就話要考英文試啊，又話唔清楚加拉啊，又話要好多人簽名啊，跟住咧就話我哋啲 interviewer 全部都係殺手嚟嘅，根本就專登邀一啲嘢咧去督爆我哋唔識嗰啲嘢，咁又唔標準問法，跟住咧就話好慢嘅個 process，仲有一樣最重要嘅就係合格率好低，咁樣呢啲嘅以往嘅痛點。過去呢幾年，我哋 MCL discipline 再加香港 IE 積極咁樣去讓大家覺得呢啲問題咧，咁我哋逐個睇下我哋有啲咩可以幫到大家啦。咁第一就係英文，我最近都講緊啦。英文我頭先都喺另外一個 company visit 度問啲scheme A 嘅朋友，喂，你有冇呢三個資格？有呢三個資格咧，你就唔需要再考我哋英文試啦咁樣。咁我話有冇人敢舉手話冇？咁我梗係冇人敢舉手話冇啦！呢三個資格好基礎㗎啦，即係喺而家香港讀完大學咧，基本咧都會考 IELTS 嘅。咁個個咧考到6個，基本上都正常係嘛？正常人真係考到6個，即係唔係正常人一定會考到6，考到6.6分以下嗰啲都唔係好有啲特別佢。咁就好似你咁啊，你考到7啊係嘛？特別啲嘅你哋7嗰啲，即係唔知係咪做工程師嘅，應該係做律師㗎係嘛？律師要8㗎係嘛？我唔知7。嗱咁樣咧就UE 啊CRE 嘅 Level 1啊，咁其實咧基礎咧個個都會去考嘅，因為咧就臨畢業咧就去諗下我考唔考 EO 啊，考唔考 AO 啊，咁樣就自己 DSE 食成績 language 就爭咗少少，跟住連 EMSD 都冇得報啊，咁樣就一定會補翻個 CRE 嘅。咁所以最近畢業嗰啲一定會搣到呢個 minimum requirement 啦。咁就係都有一啲比較耐少少話問我我仲要揸住個 A level 喎，同埋揸住個叫做咩啊會考喎，咁點啊？康康 CE 我哋都諗過嗰陣時諗住擺埋落去嘅，不過咧討論完一輪之後咧就話都唔使啦，因為真係咁嘅情況，咪考張 CRE 咯，咁 level 1應該都攞到嘅。咁咧跟住咧就講我哋啲嘢唔清晰咧，咁就嗱唔清晰咧就一定要睇啊高兒而家帶咗上嚟呢個咁嘅 guidance book，即係話咧係呢一邊呢一份，呢一邊呢份咧有一個3個 part 好重要嘅。第一個 part， 究竟你submit一份嘢俾香港 IE 嗰陣時要執啲咩料？點解重要咧？執啲咩料？因為有陣時咧話我哋香港 IE 好慢咧，係咩咧？其實好慢嘅原因咧就係因為你執唔齊料。咁執唔齊料咧就會出現一個問題咧，就會突然間咧就香港 IE 會打電話俾你，打電話俾你又揾唔到你，啲人唔聽電話嘅而家，咁啊就習慣咗唔聽電話又揾唔到，跟住就放喺度看得個2個禮拜。跟住再出 email 俾你，再出 email 俾你咧，你先揾佢。揾咗佢之後咧，跟住就來來回回咧，要補翻啲資料咧，隨時搞個2個月。跟住咁樣搞完個2個月咧，就又話我哋慢喎，香港 IE 咁樣。喂，咁其實都係你執得少。跟住咧，咁啲 member 就話俾我聽，喂，我都唔知要執幾多樣嘢，亂晒大龍，咁多嘢要執，睇咁多份街啦。咁而家你又唔使睇啦，睇一份就係右邊呢一份。裏邊咧有個 checklist 嘅，你跟足佢執咧，我哋啲 applicant 咧嘅經驗咧就係香港 IE唔會再打電話俾你。下一個打電話俾你嘅咧就係譚 Sir，就係我哋嘅 deputy， 話俾你聽邊個同你考，幾時安排咗你考試，咁就好正常嘅呢個 process。咁樣就變咗又快咗咯喎，咁樣咁跟住咧第二個 part 咧就係喂每一個工種咧，我哋嗰個12個 competence 咧就俾晒師傅啊 structure 啊，俾晒 Nuki 啊，俾晒 Mechan 啊，電啊，乜都係嗰12個 competence。但係嗰12個 competence 點樣配翻 Mechan 唔同嘅工種咧？咁我哋呢度寫得好清楚，有個對應表嘅，即係話如果你做啲 pen escalator 嘅咧，喂你嗰個工種嗰12個 competence，咁樣點樣對應嘅咧？咁佢就會話俾你聽，有啲事例嘅。咁 consulting、contractor、facility management、research 都有晒啦。咁如果你再特別少少嘅，都唔係呢幾種嘅，揾我會話俾你聽，
你嗰啲經驗咧 fit 唔 fit 到我哋嘅12個 competence？咁啊，其實我都估都幾難㗎啦，你都唔係呢啲，即係都差唔多，即係9成9㗎啦，真係。咁跟住咧就仲有最尾嗰度咧，就係成日都話，喂，去揾個 sample 嘅 application 好難喎，sample application 真係好難嘅，即係人哋考到嗰啲又唔會肯借俾你。咁即係公司咧考到嗰個考到嗰個咧又走咗，又揾唔到佢攞。咁咧就即係呢啲所謂有得參考定係抄下我唔知啊。不過參考嘅resources 咧，成日都話揾唔到，我哋一次過俾埋你。咁喺呢度咧就有晒啲 sample 嘅training experience report 嘅。咁咧就你可以照住，唔好抄啊！不過嗱，講真，我做呢份嘢嗰陣時咧，呢啲咁嘅所謂report 咧，我哋真係有啲 sample report 擺咗喺後面嗰陣時，咁咧都有一個好好嘅討論咧，講咗好多次咧，就話究竟呢啲 sample report 咧會唔會變成一個 standard template，個個都係咁樣吸，叫我哋唔好擺嘅。咁 so far 咁耐咧，我睇完咗之後咧，冇呢個事件發生，因為佢如果真係吸呢份嘢咧，其實死緊啊嗰個 application。個個都知你吸我份嘢，所以唔會嘅，一定係攞翻你自己嗰個工作經驗擺翻落去嘅，所以完全唔會有呢個問題。但係呢份嘢咧就好過 reference 俾你哋去準備。咁所以話我哋好透明啦，所有嘢跟住咯，就話我哋咧 assessor 咧就會唔 consistent 啦，standard 啦。咁咧我哋咧喺過去嗰一年咧，專登咧就有一個 facilitator 喺嗰個 assessment 個 interview 裏邊。就呢度都強調，全個 HKIE 淨係 Mechan 有嘅啫。咁呢個 facilitator 咧，我哋要 file 一樣嘢。究竟出邊坊間講我哋啲 assessor 好誇張，唔跟個 report，又唔跟佢 submit 嘅嘢去問，究竟係咪事實？嗱，我哋 run 咗幾十個呢啲咁嘅interview 咧，個 facilitator 都反映俾我哋聽啦，唔問。呢個係求證嚟嘅 facilitator，佢坐喺度乜都唔講嘢，佢唔會決定你合格定唔合格嘅，佢淨係會睇住成個 process，有冇超時啦，有冇過分咁樣追落去某一啲地方啦，同埋佢你入去間房之前咧，佢會同你傾下偈，等你開心啲，準備好出嚟嗰陣時咧，就會同你傾下偈，你啲訴苦咧佢會聽下，咁成件事咧就知道你有冇受壓力。咁我哋睇到咧。我哋嘅 assessor 咧，其實根本真係跟足個 training experience report，同埋咧最近咧，亦都因為我哋講咗好多啊，點樣去準備嗰15分鐘嘅 presentation，去 match with 嗰、個、配應翻我哋嗰、個、competence 要求，成件事咧，我只可以講，我哋嘅結論咧就係、所有嘢好標準化，亦都係只係揾緊你嘅經驗符唔符合到嗰12個 competence。同埋嗰4個 board area，咁仲有一樣嘢就係，我哋亦都唔係要去揾 expert，唔係用 expert 嗰把尺去度你啲經驗。咁如果用 expert 嗰把尺去度你啲經驗咧，理論上都要我咁樣白頭髮你先考到噶啦。咁所以咧就唔合理嘅，只係你究竟有冇嗰個經驗，係唔係咁 fulfill 個 competence。咁呢個咧就你哋所以線上邊嘅朋友可以放心嚟我哋 HKIE考，我哋真係跟足你 submit 嘅 application 考，咁跟住時間啦，有啲地方咧，我哋係冇辦法搞嘅，尤其是如果我哋講 training 係General Wood 咧，而家就6個正常，就以前就講緊6個月嘅，不過一陣間我會 update 你哋最近嘅情況。咁而 RRA Wood 咧，我哋係好難控制嘅，因為咧有一個 process 咧，就係要證明你嗰張 cert 咧係咪仲係 good standing。good standing 咧，可能線上邊啲人有啲唔明嘅。喂，我有張 cert 咪係有嗰個 member 咯。其實你有張 cert 咧，你可能係冇交會費。咁你嗰張 cert 係真嘅，唔係淘寶淘翻嚟嘅。不過你冇交會費，所以嗰張 cert 咧就唔 valid 嘅。咁所以我哋要知道你嗰張 cert 係唔係仲係 valid 嗰個 status。第一，第二咧就係究竟你點樣攞呢張 cert 翻嚟？當然唔係淘翻翻嚟啦，係接邊㗎啦張 cert。咁但係咧嗰張 cert 自己本身嗰個係吸翻嚟啊，係 receivable 翻嚟啊，係真係 interview 考翻嚟，我一定要你 interview 考翻嚟。咁所以呢啲資料一定要經外國嗰個會確認嘅。但係呢樣嘢咧可能會做半年嘅有陣時，好彩嘅話。
做3個月係正常。咁所以咧就會拖慢咗成個 process。咁所以呢啲我哋香港 IE 都控制唔到嘅，講 IRA 呢個 application process time。咁至於最近啦，最近咧就有一個個案啦，一陣間嗰位 applicant 咧都會喺度嘅，等佢自己講啦。總之即係就我哋都好覺得哇，點解可以做得咁快嘅香港 IE？原來咧可以快到咧1.5個月，佢就已經知道結果啦。由入方至到1.5個月，就已經知道佢考到啦。咁我諗，如果我哋跟住嚟緊可以做到2個月咧，其實大家都好開心噶啦。即係入咗方之後2個月，知道自己考唔考到，包埋考試喎。2個月由入方至到考試，跟住攞到結果係2個月。咁啊，Chloe你好似3個月啊嘛3個月。係啦，你懶啲咯。阿譚 Sir 安排你考試，你話唔好考住。太快。咁樣咧就 passing rate 啦，passing rate 咧，如果係 RRA 嗰啲 interview 咧，大概都係60%。但係如果係 general week 同埋 training week 嘅咧，佢哋跟足我哋成個 format 咁去準備咧，成個過程咧，我哋而家見到個 passing rate 係80%嘅。咁即係有80% passing rate，其實仲想我哋 boost up 高啲咧，我就要睇下你哋點樣準備啦。咁但係點解可以有80% passing rate 咧？其實基本上好簡單，就係準備嗰啲人咧。applicant 咧準備都好咗好多嘅，咁同埋佢亦都我哋啲 assessor 咧，佢都 stand 即係跟足去做嗰個 interview，相對應之下咧，因為準備好，所以咧嗰個passing rate 咧就係高咗好多。咁仲有一樣嘢咧，就係只有 MCL 有呢個 service 嘅啫，就呢個服務嘅啫，就係你當派咗 assessor 之前咧，咁我哋個 deputy 咧會同你傾，阿譚 Sir 咧會同你傾。最少3個鐘嘅，針對你嗰個 application，咁去俾意見你啊點樣準備嘅。咁呢個亦都係即係令到嗰個準備功夫做得好好，咁然之後先至入去考試。咁我 passing rate 又高，咁仲有啲乜嘢想同我哋講話唔好考咧咁樣？咁我就只係要講一句，考香港 IE 啦 ，proud to be mechanical engineer certified by 香港 IE 啊，記住。由香港 IE 俾個牌你，咁呢個你應該係自豪嘅呢個。咁我呢個都有一個好好嘅經驗喎，我即係一直係咁樣 deal with 呢啲 application 咧。曾經有個 applicant 咧同我講佢話，其實我中學嗰陣時咧就已經志願咧就要考到香港 IE 個牌。佢當佢攞到香港 IE 嗰個 confirmation 話有嘅，佢攞到個牌嗰陣時咧，佢嗰個心情咧係遠遠開心過佢攞到個英國牌，我都覺得我真係好開心聽到有呢啲嘅 feedback。咁咧跟住咧就點樣考啦？咁啊，我哋都講咗好多次㗎啦，就有咁多個 wood 啦。咁我哋最主要都係講 training and general wood，跟住 RRA 啦。咁樣就而家講緊嘅 training wood 就係2+2啦。一陣間我會有啲 update 嘅。咁跟住咧就如果係 general wood 咧就5+1啦，咁樣就可以考得啦咁樣。跟住 RRA 咧就要經過一個 verification，我哋嗰個咩啦。咁同埋咧就考英國牌咧，記住都提一提，你哋其實因為 UK CE 咧係需要你哋有 master degree 嘅，咁所以最近咧我都發現佢哋考嗰時咧係需要多啲時間咧去準備嗰個 master degree。咁即係話畢咗業之後咧要讀完 master degree 啦，咁要俾多啲錢啦，相對應。咁就如果你考我哋香港 IE 嘅牌咧，你唔需要 master degree 嘅，咁即係話你可以冇咁緊啦個時間，因為你喺2年 training。嗰段時間又要 training 又要做嘢，跟住又跟住第3、4年嗰陣時咧，你又要完全做晒嗰啲 master degree 啊嗰啲嘢先至考得，咁所以成件事咧都比較辛苦嘅。咁如果考我哋香港 IE，你又唔需要啦，你有個 bachelor degree 可以考得啦。咁就仲有我哋可以攞到中國嘅職稱咯，你經 IME 係攞唔到。咁就呢個時間上面，你哋都可以即係呢2個你比較到啦。咁個 master degree 其實係真係辛苦嘅，即係如果你讀，但係同埋咧就如果你又要一定要讀翻咩 engineering 咧，你嗰個局限又大少少。其實有咁嘅投資攞得20幾30萬咧，其實可以讀一啲比較未必一定係 engineering 嘅 course 去 build up 自己嗰個
嗰個 profile。咁 preparation 啦，preparation 咧就 knowledge。究竟我哋 mechanical engineer 講嘅咩 knowledge 咧？其實好簡單，呢七個 kinematic、dynamic、solid mechanics、fluid mechanics、thermodynamic、material、control、design。你哋嘅工作裏邊咧，一定涉及呢七個裏邊其中一個嘅。如果你唔涉及呢七個其中一個咧，應該你唔係做緊 mechanical engineer。咁你梗係做緊一啲 admin 嘅工作，或者咧你更加高層次做緊即係 CEO，叫緊阿 Cory 做啲 technical 嘅嘢。嗱，咁所以咧，咁呢個範疇咧，就點解要提一提呢樣嘢咧？就係你個經驗裏邊一定要反映嘅 mechanical engineering knowledge。咁啊 prepare 嗰個 submission 咧，就呢幾個 part 就四個最主要嘅 part，就係你嗱 training logbook 你一定有嘅，如果係 training scheme。咁 CPD record 就你一路做緊 scheme 咩嘢，一路都係做緊㗎啦。咁跟住咧就 application form 啦，就填咗就搞掂㗎啦，嗰度照填嘅啫。最難咧就係呢個 training experience report。點準備咧？呢個 training experience report 咧，其實咧要跟翻我哋將考試嗰個 rubric 嚟準備嘅。其實我哋嗰個 rubric 咧唔係 C1 至 C12嘅，我哋嗰個考官嗰個剔分子咧，其實係分咗四個 area 嘅，就係apply engineering knowledge。咁考 mechanical 牌之後，當然係 apply mechanical engineering knowledge 啦，developing technical solution。managing engineering works, upkeeping professional 呢啲 area 嘅，咁而審落去咧，你發現係 C1、C2、C11、C3、C4，咁啊呢度咧又跳咗 C9、C8、C9，嗱佢哋唔係順次序嘅，咁你谷翻佢咧就係四個 area，所以喺我哋啲 webinar 裏邊咧，我哋講係 area A、B、C、D 咁樣去講嘅，咁樣去準備你嗰個 experience training and experience report。咁嗰個我哋喺嗰個頭先我俾你嗰個 sample 裏邊咧，你 download 到嗰個咧，其實都係咁樣嘅，都係用呢一個format 去準備嘅。就即係話第一個 part 就係 apply mechanical engineering knowledge，完咗 set webinar download 嚟睇清楚。咁樣咧呢度咧，你會見到咧就嗰啲 competence 咧，有啲係動詞啦，有啲係名詞啦。咁啊，譚 Sir 咧我哋 Deputy 成日講咧，就係你要睇準啲字，佢要你做乜嘢。咁樣你睇下你嘅經驗咧，係咪睇到你自己做嗰樣嘢咧係 fulfill 到嗰個 competence 嘅要求？咁呢度咧就Area A 咧 apply 嗰個 engineering knowledge 咧，重點我提一提。如果考外國牌咧，唔會有specific 嘅香港嘅。咁所以你因為考香港牌咧，你一定要記住咧，你嗰個經驗咧 apply mechanical engineering 咧嗰個經驗一定要有啲嘢咧同呢個香港 law 啊，或者係啲 regulatory 嘅 issue 啊，或者係啲 COP 啊、guidance 啊有關嘅嘢。如果唔係咧，我哋就覺得。咁你唔係考緊 local 嗰個牌，咁所以呢 part 咧就係重要嘅。咁至於我哋因為講咗幾十個咁嘅 webinar 啊，介紹啲公司不斷咁講啊，都同唔同嘅 applicant 有準備啊。呢一 part 咧而家咧叫做出事嘅機會咧已經好細㗎啦。咁一陣間我會講邊啲出事嘅機會大。咁跟住另外一個咧 develop technical solution 咧，你又會發現咧，成件事咧最重要幾個 keyword 咧就 complex engineering problem，即係話咧，如果你係負責裝一架分體機咧，咁啊根本上真係唔係好 complex 啊。咁但係如果你負責裝嗰個分體機咧，係解決緊一個COVID 嗰陣時咩 negative 叫做咩負壓房啊嘅問題咧，咁又好似 complex 好多喎。咁所以 all depends on 你嗰件事係乜安都。咁如果你只係真係去啲住宅樓度裝嘅分體機咧，咁你真係唔好 complex engineering problem。所以小心啲我哋 complex engineering problem 嘅要求，一陣間我會講個要求。咁呢度咧，你發現咧就係 define、investigate、analysis、design or development。嗱，留意少少呢幾個字。define、investigate、analysis 咧。你有個問題，你要 define 個問題，跟住 investigate 佢嘅解決方案。解決方案一定係多過一個。咁最後尾分析完咗之後，你一定係 recommend 一個係你嘅 judgment 嚟嘅，記住。
咁跟住咧就係 design and develop 嗰個 solution 啦。咁咧 design and develop 咧，你會發現咧就點解我話嘅咧？咁其實咧即係話咧，我哋唔一定要你真係坐喺做台台 design 嗰個經驗㗎。咁你 develop 個 solution 都得㗎。咁所以呢件事咧就解決咗一個疑問。好多時咧就話consultant 就有 design 經驗，contractor 你冇 design 經驗咪考唔到牌。咁我哋嘅睇法唔係，照足呢個 competence 嘅要求。咁跟住睇下咩係 complex 啊 complex 咧就係個 issue 咧就係好 wide range 好 conflicting 嘅，有你個 originality 嘅，冇一個答案可以即刻講到俾你聽嘅。跟住咧就係冇街拉冇嘢嘅，你係要自己諗個答案出嚟嘅，或者個 in-depth 嘅 engineering knowledge 嘅要用到。咁呢啲就係 complex。喂，咁啊係咪4個都要晒啊咁樣先至得啊？咁我死緊啦，我搞唔掂喎，冇一個 experience 有晒4個嘅喎。咁其實咧就唔係嘅，我哋有1至2個都得嘅。咁當然啦，即係你有晒4個你就好威啦，係咪好掂啦？咁但係如果你有1至2個咧都得嘅。咁我最中意提咧就係 beyond the standard and 誒 code of practice。咁點解咧？就啱啱頭先有個 young engineer 行咗入嚟，佢政府做嘅。咁佢公司咧嗰個局長咧，佢係政府噶嘛。咁佢對上嗰個局長咧，成日講一句嘅，專業人士咧你要知道自己做緊咩。咁專業人士要知道自己做緊咩咧？如果你跟個標準、跟個 code of practice，只係執藥去做咧，其實你知唔知嗰個 code of practice 同埋嗰個標準後邊嘅理念係乜嘢？咁如果你唔知咧，其實你唔好知自己做緊咩。嗱，點解我哋話要 beyond 個 scope of standard and code of practice 咧？如果你嗰個問題唔係跟足可以做到，同埋未翻都做到嘅，咁即係你諗過去點樣思考過，咁你知道自己做緊咩？嗱，呢個有機會咧就再詳細講啊。今日冇乜時間，跟住咧就 manage engineering work 咧，當然啦，你要負責任啦。咁呢個又係嗰個局長咧好強調嘅。嗰個局長咧就話，除咗你要知道自己做緊乜嘢之外咧，另外咧就係你要負責任、認真。咁咧負責任同認真咧，先至係專業人士做嘅嘢。咁 C5、C6、C7、C12咧，其實基本上就係講緊呢樣嘢。Judgment 就係個責任，你要 take up 一個 professional engineering 嘅責任，呢個係 judgment。咁跟住咧就其他嗰啲咧，你會見到咧，成個咧都係講緊 practice 係 complex engineering activity。我呢個會提一提嘅。嗱，頭先我講咗啦，Area A 同 B 我哋講咗咁耐之後咧，好多applicant 咧都會 manage 得好好㗎。呢度咧出事嘅咧就係 engineering risk。好多時啲applicant 都出事，佢咧就可能即係只係話，我咪跟咗 Labour Department 個 confine 乜嗰個 guideline 做足咯。咁做足咧。其實我哋唔覺得你係做咗嗰個 engineering risk analysis，你要真係自己諗過一啲 risk 嘅 issue，你會睇過個 consequence 嗰個 probability，咁跟住咧就 define 咗佢係咪 high risk，而知道佢係 high risk 之後咧，你俾咗個 mitigation measure 係點樣令到個 consequence reduce，定係令到個probability reduce，咁而令到佢可以係一個可控嘅 risk 下邊。進行個工程，咁呢個先至係 engineering risk 嘅 analysis。嗱，咁咧 complex engineering activity 啦，講 resources 啊，就係好大 diversity 啦，好有 consequence 好嚴重㗎啦，manage 嗰樣嘢。咁有個resolve 個 critical problem 啦，有 innovation 啦，呢啲都係一啲範疇係需要你去諗清楚，係唔係一個 complex engineering activity。嗱，呢度有一啲 tips 啦，我哋咧就話你去 sell 一個你自己嘅經驗咧，可以用呢個口號嘅，叫做 Past plus impact。Past plus impact 係咩咧？P 就係個 problem，跟住個 A 咧就係你有冇諗過啲 alternative，跟住咧就你諗嗰個 analysis alternative 嗰陣時係咪 supporting with mechanical engineering knowledge，跟住你講出個問題個 scale of problem 有幾大，最後尾你個 solution 個 impact 係乜嘢？解決咗啲咩問題？嗱，你用呢個 thinking 去諗咧，你會令到件事咧 sell 俾嗰個 assessor 咧，覺得你真係做嗰啲嘢咧係好勁。咁你哋可以用呢個嚟做參考。咁跟住咧就 Area D 啦。
professional 啊，最重要咧嗱，小心就係 safety 呢個。我哋一直睇緊咧就話最近見到一啲 applicant 咧，佢哋連香港有幾多條法例監管 safety 嘅都講唔到。咁嗰兩條法例又有啲咩分別？又講唔到。咁我哋覺得一個 professional engineer 連呢啲基本嘅嘢都做唔到咧，其實我哋係有一個疑問應該俾排你。咁所以呢啲咧就你哋sustainability 啊、environmental 啊嗰啲，你一定要有喺足夠嘅經驗去話俾我哋聽係有準備得好。咁個 report 咧就圍繞呢四個 area 去寫啦，就要套用翻你嘅真實嘅工作經驗去 fulfill 嗰啲 competence。咁 interview 啦 ，interview 就記住啦，就唔好講 V 啦。一講 V 咧，我哋就會諗下，咦係你做定係你老細做定係你隔離位嗰個做嘅咧？咁咧就嗰啲 abbreviation 咧就唔該大家，記得啦，即係好辛苦嘅，我哋就未必係你哋嗰個 trade，有陣時係你嗰個 trade 咧都未必用嗰個 abbreviation，所以咧你哋唔該你哋寫清楚啲嘢啦。咁咧同埋咧就唔好俾10幾個 project 落去個 report 裏邊咧 support 你嗰啲experience，大概3個就夠噶啦。咁又唔係一定要嗰7件 mechanical 7個 area mechanical knowledge 都用晒喎，可能用2-3個已經夠啦。咁聽清楚 assessor 嗰個咩啦？咁嗱呢個係好重要嘅 interview，一定要做一啲 rehearsal 或者係 mock interview，因為咧咁先至你會真正攞你自己嗰個 PowerPoint 講俾人聽一次。當你試下真係講俾人聽一次咧，你就發現邊啲地方棘講得唔好，或者邊啲地方表達得唔好，咁你再將佢重新再講過咧，再準備過咧，就會順好多噶。咁呢個咧就一定係重要嘅一環。咁就我哋嘅 interview 咧就會有 presentation 個 part 啦，咁就 discussion 啦，跟住最後尾 summary 咧，記住嗰個 assessor 會問你仲有啲咩補充嘅你，同埋你有冇 summary 嘅，咁你記住咧就喺嗰度咧就講清楚你嗰個有啲咩地方你覺得喺個 interview 裏邊漏咗嘅，你喺嗰度咧就再補充翻。同埋咧有10分嗰個presentation 咧就基本上係15分鐘嘅，但係你準備嘅啲嘢咧應該講10分鐘好啦，因為通常都會 overrun 嘅，因為 overrun 咧成件事咧嗰個 assessor 係會停你，咁你就會好亂㗎啦。因為你講咗，喂我講到 C part 尾咁，突然間卜一聲停咗，咁你就好唔開心㗎啦。咁所以你大概準備咧10零張、11、2張 slide 最多就係咁個 rule of thumb 咧就係一張 slide 咧就係1分鐘。咁咧就每張 slide 咧裏邊嘅 message 唔好多過3個。嗱 ，engineer 咧好中意做開圖喎，好中意將個 slide 咧界開4-5個 part 咧，跟住咧塞咗好多嘢入去嘅。你當你塞咗好多嘢入去嗰陣時，你考慮下嗰個 assessor 又眼又朦耳又聾，一望埋去我都唔知你想講乜。我次次都係咁嘅，好辛苦嘅聽你哋講嘢。咁咧，所以咧你要好簡潔嗰個 PowerPoint，而個 message 好清晰。嗱，做多幾張唔緊要嘅意思係你準備多幾張去做 discussion 唔緊要啊！你唔好準備咗20、40張 PowerPoint 嚟去講15分鐘啊！千祈唔好做呢件事。但係喺個 presentation 嗰個過程裏邊咧，你係 introduce 邊啲 part 嘅邊個 comments， 咁就夠啦。咁以前咧就呢啲係 common failure 嘅，我諗我 skip 咗佢啦。咁就以往咧，我哋講緊咧大概得60% 到 pass 嘅。最主要咧喺2020-21嗰陣時，我哋睇到咧呢兩個 area 咧 knowledge、applied engineering knowledge 同埋 technical solution 係最死得慘嘅。咁但係而家我哋已經見到好好嘅 improvement。咁而 management engineering work 咧係其次啦。咁呢度反而咧呢兩 part 咧係會有啲地方咧係要準備得好啲嗰啲。咁我哋咧仲有一個即係 individual support 嘅。如果你發現你老闆啊各方面啊都唔係好 support 到你教到你點考，你可以 scan 呢個 QR code，就係填張 application form，跟住咧我哋會安排一啲experience 嘅 assessor 咧做你個 mentor 嘅。
咁佢會照顧住你，一直幫你去準備嗰個 application。咁仲有呢度啦，就考牌列啦，咁就阿崔怡幫手處理㗎啦。咁就我哋一講完咧，就會 upload 上去 YouTube。咁所以咧可以睇翻晒以前嗰啲資料嘅。其實多唔多 view 㗎？都多㗎。我都冇追下有幾多 view。咁咧就 Hong Kong IE 咧係好着重，希望你哋係考翻香港個牌嘅，就唔好經唔知邊度咧翻嚟叫吸翻個香港個牌。咁所以咧我哋喺 Hong Kong IE 咧就有一個 streamlined professional assessment working group 嘅，佢希望咧將好多嘢咧就 streamline 佢。咁所有嘅 finding 咧已經cancel 已經係多咗啦。不過咧就有部分咧就要去到年尾6月嗰陣時，叫做做一個叫做咩嗰陣時等EGM 改埋嗰個 constitution 先至可以完美咁樣公佈。咁因為嗰度牽涉嘅嘢都好多，牽涉部分嘢咧要改我哋嘅會嘅 constitution 先可以做得。咁咧我知道 YMC 咧就會到時咧就會安排一啲 seminar 咧去講成個考牌制度點樣 streamline 嘅。咁可以講少少嘅，有幾個 part。application 嗰邊咧，而家係2+2嘅 training mode，到時就唔會係2+2啦，會更加短嘅時間。同埋咧，如果 for example 到時係3年咁樣，2+1咁你考得，咁嗰陣時咧就會話俾你聽，而家咧就係2+2，你足4年咧先準入 form 嘅，咁到時咧就改咗之後咧就唔係足4年嗰日，足嗰個日子嗰日咧3年啦，講3年啦當，咁啊足嗰個日子嗰陣時咧，你係可以考得。咁點樣做到呢件事啊？咁即係提早俾你入 form，提早半年俾你入 form。入咗 form 之後咧，我哋會處理嗰啲就係程序，去到你19年之嗰時即刻俾你考。咁樣咧，我諗喺呢度聽到咧，政府嘅 trainee 咧就會好開心，因為多半年咧就多6個月人工，係咪啊？呢個額頭喎。咁啊，跟住咧就 supporter 嗰啲會減少啦，會簡化啦，同埋所有嘅 application 咧都會係3年嘅 CPD 要求。咁咧 admin procedure 咧就會盡量咧就in parallel 咁做，令到咧所有 application 咧更加快可以做到。咁咧就去到嗰個負責，去到 interview。咁而嗰個一啲reference report 啊嗰啲都會同步咁做，令到成件事咧就唔係一 step one、step two、step three 做晒10個 step 先至可以做到嗰個就。反而咧就會同步咁樣去做晒佢，令到最後尾嗰陣時咧喺個 pass case 嗰啲咧就會好快咁去攞到 result，每個月都會有人公佈。而家咧就每一要幾個月至個零2個月先至一個 lot 咁公佈你哋嘅成績，但係到時咧就會係更加多差唔多個個月都會有人知道佢哋成績考成點。咁咧就會多啲 seminar 啦、guidance book 啦，同埋咧每一個 discipline 咧會將個 annual seminar report 話俾你聽，我哋過往發現有啲咩問題啦，同埋合格率係幾多啦咁樣。咁我哋今日就講到呢度啦，咁就進入最值得加好分享嘅環節啦，就係請咗我哋有5個人啊，包埋你係5個engineer 上嚟，咁分享佢哋嗰個經驗。咁我哋係咪要將嗰啲嘢改改先啊？OK，可唔可以轉咗個 screen 去？定係廢正字啊，code 真係玩我。
因為我第一次見，睇下先有冇遮住先。誒，使唔使暗個叫做啊 Stephanie 遮住咗 Stephanie？咁樣咧就我介紹咗大家先啦。咁就Patrick 就係、Patrick 你點樣介紹你啊？你係 contractor 係咪啊？係好多 contractor 一個不折不扣嘅 contractor。係冇錯冇錯，Hardcore contractor 應該從畢業以嚟係啦，即係絕大部分時間啦，都係喺 contractor 度做嘅。咁啊，隔離呢個 Raymond 啦，呢個係不折不扣嘅抗收隊，係冇錯。由畢業到而家都係抗收隊，冇轉過工，喺唔同嘅公司做啫。咁呢兩個咧都仲有一樣好 common 嘅，你知唔知兩個？你兩個都係片電單車嘅，安全駕駛啊嘛，都係一個機械工程師，好中意玩電單車。咁跟住咧 ，Stephanie 就而家喺政府做，不過以前應該喺 CLP。咁咧就中間呢個係 Chloe 啦，咁就喺以前喺 CLP 做啦，但係而家就係我哋 EPD 做嘅，係啦。咁咧再加Victor 啦，Victor 咧就係呢個 ATEL 嘅，咁咧就我會覺得應該咁樣介紹你咧，主要咧都係 maintenance 啊、facility management 啊嘅經驗。咁你會見到有政府嗰個工程師咯喎。有 utility 嘅經驗喎，有呢個consultant 喎 contractor 喎，咁跟住咧仲有就係邊個係用 training wood 考嘅 scheme 嗱，有兩個 scheme 考嘅，咁啊跟住咧就邊個係用journal wood 考嘅？咁啊佢用 journal experience wood 考嘅，咁咧就仲有兩個咧，Stephanie 同埋Patrick 咧係用 RRA 嗱，咁我哋齊晒㗎咯喎，基本上，所以咧聽我哋講啊冇乜好聽，但係咧今日咧就聽佢哋講咧，你哋咧就會更加就精彩啦，即係知道究竟點樣考到啦。咁佢哋咧都係最近考到嘅啫，你啊2025年考到啦，阿 Victor 又係2025年考到啦，咁你又耐啲，係我哋應該耐啲啦，係啦，大嘅我諗下先，應該都好似2年。2023年考到啦，係啦，你係咪2024年考到？24年尾咁啊，24係啦。咁嗱，所以咧你會睇到咧，我哋點樣揾佢哋咧，全部都係最近考到嘅。咁啊，跟住咧我就要問第一條問題啦。申請方法，咁我就介紹咗啦。咁第二條問題啦，問咧就話有個都市傳說，考 Hong Kong IE 牌咧申請好耐嘅。咁請問咧就你哋咧就申請咗幾耐先至到攞到結果咧？咁由阿 Patrick 講先。由我先。我由最嚴峻嗰個講先。咁我應該係同啲網上傳都比較接近啲嘅，我由入表到攞到咧就1年0.3個月。係啊，冇錯。咁咧佢嗰個 case 咧，我頭先講咗啦，佢話2023年考到嘅，之前幾年嘅事嚟㗎。嗰陣時咧，我哋真係慢啲嘅。咁啊，到你啦。我係應該2023年嚟入，咁就2024年8月嚟咯，9個月。9個月。係啊，9個月。咁中間有冇 offer 過你嘅 interview 啊？定係真係要中間來來回回有啲嘢要你更新？apply 嘅時候咧，佢啱啱又轉咗新 form 啊，加咗價嗰啲 form 咧，佢哋要補翻嗰啲 form，做咗啲 admin 嘅時間。咁咧呢啲咧就係話我哋要令佢減散嘅呢啲。佢應該未一準入到咧就冇事㗎啦，呢啲係。咁同埋咧，你係最尾嗰陣時 interview 係幾時啊？最尾 interview 應該係4月。4月。咁跟住咧攞到個 result 咧？攞到個 result 係8月尾，即係4個月嘅。咁點解咧？點解啊？師傅會嗰啲會知嘅，轉介啊嘛，就會棘住咗㗎有啲嘢，一轉介，因為要等轉咗介啲嘢運作翻咧，然之後先至可以到。咁我哋將來咧，頭先我哋講咗啦，streamline咗之後咧，我哋會令到件事咧就好快，每個月或者係每好短時間喺嗰個就算轉介嗰陣時咧，都會令到盡量咧就唔會有啲咁嘅真空期。咁所以你嗰個個案咧又唔再出現嘅。
咁你嗰個更加咧，即係我哋已經其實就陣間會有事例話俾你聽㗎啦。咁 Stephanie 咧，我 case 特別啲，我2022年搞 RA 嘅，咁跟住大約6個月到啦，跟住就開始 proceed 去有得 interview，咁跟住我有個 overseas 嘅 training 1年嘅，咁啊關係啦，事咁唔關事嘅，咁我就 on hold 咗個 application，咁跟住到翻嚟嘅時候 pick up 翻咧，咁就大概4個月嘅時間咧，由 interview 到攞到收。咁即係實際上都係6個至4咯，6個4嘅，咁因為以往都係 RRA 都係有呢個問題㗎啦。咁啊，跟住咧就 Chloe 咧，你就人哋有冇 offer 俾你啊？你用咗3個月咁啊，頭先話。係3個月啊。係啊，3個月對網上邊嗰啲嚟講已經，咦？係咪傳說嚟㗎呢個？呢個係標準嚟㗎。而家講俾你聽，即係網上邊你知道啊 Chloe 呢個係標準嚟嘅。不過咧，佢應該都好似褪咗一個期考㗎，係咪？我褪咗少少嘅。係啦。咁即係我哋 deputy 安排咗佢個時間咧，佢就話未準備好。我未準備好，太快啦。咁又褪咗少少時間，所以就3個月。咁啊，跟住咧有個咧就話：，你俾咗 form 啊，嚟到我度啦，我準備好咯，我就叫佢考，咁就係呢個啦。你話俾我聽啦。係，咁我申請入表格咧就係2025年1月14號入表格嘅，咁就1月22號咧就收到阿譚 Sir 通知，咁就可以約嚟緊考牌嘅日子啦。咁經過談話咗之後咧，阿譚 Sir 咧就相約個考牌時間啦，咁就喺2月4號咧就考牌，咁咧喺3月20號咧就收到香港工程師嘅信件啦，咁就通知考牌成功啦。咁啊成為咗會員啦。咁喺 HKIE 嘅會員咧嘅證書上面咧就係寫係2月27號咧就取得會員資格嘅。所以咧由申請到取得會員資格咧，整個過程咧就用咗大約個半月嘅時間到咯。嗱，呢個就真係神話啦。係啦，就大我哋所有人都覺得呢個係神話。咁咧就佢好勇敢嘅，一安排佢咁急咧，佢話考冇理由唔考嘅，我都好驚嗰時。你準備好未㗎？好勁。咁所以咧就成件事咧會睇到咧就，如果你真係準備好晒，你啲文件又齊咧，其實康康阿姨有冇揾過你啊？康康阿姨由當我約咗阿譚 Sir 通知啦，咁之後咧就最後約邊個 interview 嘅時候，康康阿姨又出翻個 email。嗰個就正常嘅。我意思係你入咗表格之後，佢有冇揾你話叫你補啲乜嘢？啊，冇啊冇啊冇。因為咁就係你準備得好好。係啊。所以就減散咗啲來來回回嘅時間。咁啊，成件事咧就會睇到 Patrick 嗰啲咧就係以往嘅標準，咁嘅努力。Stephanie 嗰啲咧就係 RRA 嘅正常。咁啊，你嗰啲咧就係因為以往轉介嗰陣時咧就有個問題。咁啊，Chloe 同埋Chloe 嗰個咧就係 standard 嘅，而家3個月係正常嘅時間。咁啊，Victor 嗰啲係神話嚟嘅。我哋希望咧將來更加多呢啲咁神速嘅安排，因為阿 Stephanie 知道咧呢個係一個好重要嘅，對你哋嚟講。對阿 Chloe 講都唔重要咧，對你哋嚟講好重要嘅，即係早一日就早一日加人工，而且嗰個 day 都係重要嘅。咁樣所以咧就跟住咧就另一個話題咧就要講下點樣去揾到啲準備啲 report 啊，同埋咧就搞啲 report 去搞幾耐啊？咁啊 Victor 你點樣準備啊？搞幾耐啊？咁其實我搞個 report 咧 total 都搞咗半年時間嘅。咁之後咧，其實咧一開始咧都係冇乜頭緒嘅。咁之後咧就其實網上有好多 resource 而家。咁其中一 part 咧就係嗰個 guidance notes 啦。咁即係一份啦，一份頭先阿李 Sir 都講過啦。咁就一份文件啦。咁其實裡面咧就list out 咗好詳盡嘅資料啦。咁例如準備嗰個 PowerPoint 啦，個準備時間啦，幾多分鐘 presentation 啦 ，introduction 啦，咁幾多分鐘係做 project experience 啦，咁 management experience 啦。咁另外咧嗰個頭先我點解入 check 入file 嘅時候咧冇漏嘢咧？其實咧我都跟住依份文件咧去入片啊。咁因為依份文件裡面咧有 list out 到咧個 quick 嘅 checklist 啊。咁例如用 general experience route 或者 formal training route 咧有啲咩文件咧要去入翻嘅。咁例如係 application form 啦，咁 bachelor degree 嘅 certificate 啦，咁將 O chart 啦，咁啊 Scheme A 嘅 training certificate 啦，咁 CPD 嘅 record 啦，咁呢啲咧嘅 checklist 咧其實都非常之有幫助啊，因為咧可以減少到咧資料咧入流嗰個時間，咁同埋要再補交啦。
咁另外咧喺呢份嘅guidance note 裏面咧，其實咧都寫咗好多唔同嘅 candidate 嘅 background 啦。咁例如candidate 如果係 background 係 contractor 嘅 background 啦，咁應該點樣寫啦？如果係 candidate 係 consultant 嘅 background 應該點寫啦？咁另外 candidate 如果係 FM 做 FM 嘅 report 應該點樣寫啦？咁其實咧我都係即係呢一份咧，其實呢一份文件咧係幫助咗好大咯，係啦。咁以往據我所知係以往咧，其實以往係未有嘅，不過最近咧應該我都係跟翻呢一份文件咧去做咧。咁我哋都講下，其實呢份文件咧，你有個 young engineer 咧就負責起草嘅，咁我係負責最後尾 file 先嘅。嗰個 young engineer 咧係阿 Patrick 嘅老婆，佢咧就係鬧康哥伊娜都好勁，就係話喂嗰扎嘢我都唔知睇邊度，我自己去考都睇咗4-5張文件之後，我都可能執笠，所以咧佢就整咗呢份嘢出嚟，就令到大家咧就即係我哋其實就係真係好從嗰個 young engineer 嘅角度咧去令到成件事咧就幫到你哋。咁啊，跟住我哋講下啦 contractor 啦。咁你哋兩個都係 contractor 啦。咁 contractor 咧就通常咧就坊間嘅講法咧就話 contractor 冇 design 經驗，考唔到香港 IE mechanic 個牌㗎。去 consultant 度做下先啦，碌下先啦。咁你點樣揾個 design 經驗或者C4嗰個經驗搞掂㗎？我講少少先啦。咁啊我自己背景咧做 contractor 其實一般嚟講都做工程多少少嘅，即係對我一般就係 EPD 啊、WSD 啊或者 DSC 即係水務署啊、渠務署、環保署。咁其實而家咧，即係以前同而家一路行落都好啦。咁啊 contract 其實都不論你係行 design building operation 又好，定係行而家可能 NEC type 都好，其實你都有好多機會咧係可以同客人或者同 consultant 又好啦，有啲 kind proposal 啊咁樣。咁其實當中一定會涉及好多 design， 即係我同依家我哋公司嘅一啲後生少少嘅同事都係咁講嘅，即係你可以試下去 propose 一下喺唔同 project 有啲乜嘢 cost saving 嘅東西啦，或者有啲乜嘢其實客人都會接受，或者呢啲係一啲好好嘅 experience 俾你去寫 design， 再加埋一啲 technical 上，其實你都會有一啲你自己嘅睇法㗎嘛。其實而家就都 open 咗好多㗎啦，即係啲 contract type 轉咗之後咧 contractor 可以發聲嘅機會咧已經係大咗好多，亦都有好容易可以搣到呢個，即係我覺得 design innovation 嘅方法。我補充一樣嘢啦，記住如果你做 contractor 咧，你就唔好淨係諗住出嚟做順格咁樣將啲嘢拍嚟拍去就搞掂咗件事。你真係自己去諗下做緊乜嘢？就係頭先我講嗰個有個局長成日提嗰樣嘢，知唔知自己做緊乜嘢？當你知道自己做緊咩嘢咧，你咧就成件事咧就會有好多嘅 professional input 㗎。咁啊嗰個 design 就好多。咁啊 Victor 咧，你點樣俾個？其實呢一個問題咧，都係非常之困擾好多考生啊。因為其實我哋做 contractor 咧，好多時候都係非常有冇 design 經驗咧，而去申請 application form 而卻步啊，同埋猶豫嘅。因為咧，佢哋覺得自己咧缺乏咗嗰個設計經驗咧，咁變咗咧，咁有時可能有啲考牌嘅同學仔啊，可能會唔會諗下，可能轉翻入收緊啊，做幾年攞翻經驗之後再考牌咧。咁其實咧，我覺得咧，其實做任何工作啦，咁例如我哋做FM 啊，或者做保養咧，其實咧喺工作上面咧都會遇到好多嘅問題嘅。咁例如咧都會牽涉到好多嘅設計 design 嘅 experience 啊。咁其實我哋都可以咧運用翻個機械嘅知識啦，咁啊將資料咧去記錄整合起來啦。咁同埋咧可以為工作上面咧提供意見啦。咁例如咧我講少少個 example 啦，例如我平時做風火水電嘅維修保養啦，咁例如一啲 example 啦，咁我講一講啦。例如商場或者大廈裏面咧嗰部 chiller 啦，咁用咗10年咯喎，十幾廿年咯喎，咁咧就會做一啲 chiller 嘅 replacement work 啦。咁本身咧可能係行緊 air cool chiller 嘅，咁而家咧要改做 water cool chiller。咁咧喺呢一個嘅example 上面咧，咁其實咧就牽涉住嗰個 FM 咧個同事咧就要去做一啲 design 嘅 work 啦。咁例如咧，佢要做一啲現場嘅能源分析啦，咁透過一啲 mechanical knowledge 啦 fluid dynamics 啦，去計翻個 cooling load 嘅 capacity 啦。咁另外咧，可能都要跟翻個 BEC code 嘅喎。咁例如點樣可以 achieve 到個 COP
minimum COP 嘅 values 咧，咁亦都可能要用一啲 E20 啊或者一啲 IESVE 嘅軟件咧，去計算安裝前同埋安裝後嘅 energy usage 啊。究竟安裝前個冷量用咗幾多咧？安裝之後個冷量會減少咗幾多咧？即係例如用 air cool 轉做 water cool chiller，咁個 efficiency 會提高咗幾多咧？咁就例如咧，我再舉一對多啲 example 啦，就例如喺一啲 on-live 嘅依然係運作嘅場地上面咧，例如一啲可能係 data centre，一啲係 on-live 嘅場地嘅運作，咁你唔可以停個水個系統啊嘛。咁咧你就要諗啦，例如我要更換一啲 air cool chiller 嘅時候咧，嘅時候咧，點樣去咧轉水去轉水轉電咧？咁例如我條水我唔停得㗎嘛條水，咁你有啲咩方法喺 design 上面喺個schematic 圖紙啦，或者係 layout 圖紙上面啦，咁究竟你會用一啲咩嘢嘅方法去設計個唔同嘅冷量咧？咁例如可能你會揀一啲 hot tap 啊，或者揀一啲 high 嘅 heating 嘅 method 啊，去做一啲設計咧。咁我可能咁另外啦，再講多少少 example 啦。咁就例如講關於一啲 data centre 嘅 maintenance 啦。咁例如我要改善個 MVAC 嘅啦 energy 咯，要減少個 PUE 喎。咁你有啲乜嘢方法去諗一啲方法去減少個 PUE 個用量咧？咁你其實都可能要用一啲 mechanical knowledge 啊。咁你要 apply 一啲 affinity law 啦，例如你要計算個 VSD chiller pump 啦。咁 VSD chiller pump 你用咗之後，你事前同埋事後可以減到幾多 energy 咧？咁你個 chiller delta T supply 回水 supply 水同埋供水同埋回水嗰度，當你抹闊咗個 delta T 之後咧，其實你可以減少個 chiller 呢個 compression 嘅 energy 嘅喎。咁其實呢一 part 咧都可以正可以喺你平時嘅工作裏面咧，佢可以運用到一啲 design 咁啊，其實咧就 contractor 即係基本上咧都好多機會用design 嘅經驗。咁我諗我又聽下 Karen 嗰邊，你哋通常你做咗2個 job 都係 Karen 啦，即係喺政府同埋喺 CLB，咁有啲咩方法可以攞到個 design 經驗？咁因為client 咁其實咁我會出啲 contract，其實係 base on 我喺個廠啊，或者係我嗰個 operation 嗰度 O&M 嘅情況之下揾到啲問題啦。咁你即係有一個即係有個 problem，咁個 problem 咁當然有唔同 scale 啦。咁揾一個 complex 嘅 problem 咧喺你個 work 個 role 裏邊啦。咁咧跟住你就會去諗 solution。咁但係其實可能啲人話咁你即係都係出單叫 contractor 做啫。咁但係其實可能你出單俾 contractor 嘅時候，其實你又有自己engineering judgment 嘅嘛。咁你個 specification 嘅時候，其實你自己都要好清楚翻，譬如香港即係 local 係應該要點樣應用啦。咁譬如可能喺 CLB 嘅時候，咁我做 gas turbine，跟住其實好多OEM 係喺外國噶嘛。咁佢外國嗰啲廠，譬如可能嗰啲溫度好高嘅，好低嘅。咁跟住譬如香港呢個溫度係偏高啲嘅。咁成個佢本身嘅 standard 嘅 design 已經係未必 applicable 嘅 Hong Kong。咁我哋就會係 base on 翻香港即係我哋嗰個 environment 啦。咁跟住再 tailor made 去 fine tune 翻個 design suitable for Hong Kong。其實 design 有一樣嘢，其實一定計個數。係，即係佢個咁即係話，所以係啦。咁所以 Stephanie 做嘅嘢啊，阿 Patrick 做嘅嘢同埋阿 Victor 做嘅嘢咧，唔係左手加右手，係一定喺你嗰個位置裏邊做嗰啲 calculation，用個機械工程嘅理論去做一紮 calculation，先至有嗰樣嘢出個 spec。如果唔係，你都唔敢出個 spec，俾嗰個強質單去做。咁啊，呢個咧就係一個 tips 咯，即係大家記住，唔係做 contractor 做 client 咧就冇 design 經驗。係你哋點樣去日常應用你嗰個工程嘅知識去 design 方面？咁跟住問下你咯，你又日日做 design 啦，做咗幾多年啊？8年 design，做咗8年 design，咁樣做咗8年 design，人哋會話你識唔識落西做嘢㗎？你睇下隔離嗰個本國質大喎，你真係唔止8年嘅。咁啊，點樣說服嗰個 assessor 你有呢個安西經驗？咁其實咧做design consultant 啦，即係如果 mechanical 大部分大家都做緊 E&M 啦、BS 啊，咁 BS consultant 咧唔係淨係畫圖，唔係淨係出 tender 嘅。咁其實你喺 run 一個 project coordination 階段咧，
construction 階段咧，其實你如果你作為一個 coordinator，你係需要其實成日接觸住成個 construction 啦，contractor 會有好多問題俾你啦。其實 on-site 嘅咧，你畫公仔紙就好易嘅啫，聽打就塞晒啲嘢落去。咁其實你喺 design 你喺 construction 嘅時候咧，就有好多 construction sequence 嘅嘢其實係會 keep 住嘅，即係所有嘢咧你放晒落去，但係其實你個 sequence 係仲未必做到。咁其實係呢啲咁嘅site experience 咧，你應該係會要 build up 到自己有啲點樣去解決你出嘅 design 點樣去變成一個 buildable 嘅 design 啦。咁仲有咧其實喺 T&C 上面咧 commissioning， 咁你點樣去分到 contractor 用啲乜嘢方法去 judge 你嗰個 design 係做到你個 design requirement 咧，即係起出嚟嗰樣嘢係做到 design requirement 咧。其實你作為一個 design consultant 咧，你應該都要知道你成個 testing and commissioning， 你點樣去批嗰個 contractor 個 method statement 啦，你點樣去帶領佢去解決on-site 嘅一啲問題啦，即係當做完個 test 出嚟，原來咧就唔啱嘅，唔啱你個 design standard 嘅，咁你究竟點樣去 problem solving 啦？點樣去 find out 啦？你作為一個 design consultant，你應該要介紹個 contractor 去做呢個 problem solving。OK。咁啊，其實咧就即係講我只係一個新人，你做 design engineer 喺 consultant 做 design 就唔係淨係匿埋喺design office。當你落西嗰陣時咧，你就會由 T&C 啦，有安西安裝嗰陣時嘅問題啦，就會 send 嚟俾你。喂 consultant 你點解決啊？咁你就會喺呢啲地方咧，就會 build up 到安西嘅經驗。雖然就同阿 Patrick 唔同。Patrick 日日都喺地盤係有分別，但係咧就兩方面都做到嘅。我哋亦都證明咗咧，佢哋嘅經驗咧係考到我哋嗰牌。咁跟住又有一個傳說咧，就坊間成日都講話做 maintenance 係考唔到牌嘅。咁咧呢度都有兩位係做 maintenance， 以前即係主要都係 O&M 嘅。咁啊 Chloe 咁樣對你 maintenance 嗰啲經驗點樣攞嚟考牌啊？其實考牌我就主要講咗兩方面嘅嗰陣，第一就係講咗 project management，即係喺sourcing啊，點樣做 tender 啊，喺一個 maintenance 前期我都有好多準備工作，咁嗰啲我都係講咗B 同 C part 其實我都有講嘅，因為有一啲日日新鮮㗎啦，好多即係我都係做 turbine 嘅，咁好多奇怪嘅問題啦，咁我又要做 problem solving 啦，然後要準備啲 parts 啦，然後好多新嘅嘢點樣去到 apply 咧，有啲新嘅 material。然後喺manage engineering work 方面啦，咁我又要 manage 啲 contractor 啦，啲貨到啦，尤其嗰陣 COVID 啦，好多嘢都要即係有 risk 方面嘅嘢啦。然後啲 contractor 點樣做咧？好多時其實唔一定要真係去好 high risk 咁做啊嘛，可以有好多 substitution 嘅方法，例如有啲棚架啊嗰啲我都要安排啊成，咁然後我都要 make 好多 judgment 啦，例如點樣控制成個 progress 係確保準時交到貨啦 ，within budget 啦，呢啲全部都係我要即係準備嘅。咁其實咧，我一直咧都講緊一樣嘢，做 maintenance 咧就一樣好着數，就係佢哋個 C part 嗰個 manage 嗰個經驗咧 ，management 嘅經驗係好強，一定係。所以咧，你會發現咧就。唔同嘅工種咧，佢哋有一啲地方咧特別強嘅。不過咧，唔代表佢 problem solving 嗰度冇。咁樣，但係阿 Stephanie 嗰陣時點樣去用你個 maintenance 嘅經驗啊？係都女同埋我嘅 background 都知啦。咁即係因為其實 C part 嗰 part 咧好多 engineering judgment 嘅。咁因為譬如做 turbine 咁，其實成條 shaft line 咧係 same time 咧係一齊，大家好多 work 嘅。即係 coordination 咁樣嘅，咁你都要 make 啲 judgment 咧，即係可能 separate 即係 time 啊，同埋錢啊，各樣啦，同埋 risk 咧都要做一個平衡咁樣啦。咁其實on and off 都會好似一個 overall 睇一個 project 咁樣咧，都會 cover 到part C 嗰個位咯。咁你當係成個 outage 咧都係一個大 project 咁樣，係錢人 risk 之呢個 area 嘅嘢。咁但係你哋又係 client 啦，最主要嘅工作。咁喺安全嗰方面咧，你點樣話到俾個 assessor 聽咧？其實你哋我好明顯啦，即係做 contractor 嗰兩個咧，就好明顯，即係 safety 咧係一個完全，即係你哋日常日日對住嘅嘢。如果個地盤一冧，有咩問題 safety issue 咧，就又停工幾日咧，就好大鑊。所以你哋咧就經驗咧就好豐富啦。但喺 client 你哋又唔係
管理嗰個，咁你哋喺嗰個嘢係點嘅咧？safety 嗰度點樣可以話到俾assessor 聽你嘅 safety 嘅經驗係fulfill 到我哋嘅 competence 要求咧？其實我自己都有做好多嘅 method statement 嘅，即係都係要睇risk 同 consequence 啊、possibility 啊呢啲嘢嘅。咁另一方面，其實我都有做啲 incident investigation 啦。咁呢一啲都係我會講到俾即係嗰個考官知啦。其實我都點樣 manage risk 咧？點樣跟住 lesson learn 咧？安全方面究竟我當初研究到啲人做漏咗啲乜嘢，或者係點樣做得更好啊？呢一啲都係我當時講咗嘅嘢。係啦，冇錯啊！係咯，可能譬如佢 method statement 裏邊有啲 check point 啊、hold point 啊嗰啲咧，咁可能你要 into 嗰個 engineering works 嘅 sequence 先至會留意到，咁會 improve 個 safety 咁樣一個 risk management。嗱，講咗我哋嗰啲 competence 唔同嘅工種咧，其實一證明咗，其實都可以 fulfill 到我哋嗰4個 area。咁跟住咧就嚟睇下我哋個考牌嗰個安排啦。咁咧就入咗表之後咧，咁mechanical discipline 咧安排咗啲乜嘢啊？阿 Stephanie 同你哋安排咗啲乜嘢？interview 之後咁就都好唔快就係 interview 之後，入咗表入之後咗表之後咁都好快收到個 email，就阿譚 Sir 啦就會安排一個pre-assessment 嘅 consultation。咁係一個好 detail 嘅 briefing session 啦，which 我係覺得係好有用，因為大家可能會 overlook 咗好多details 咧，喺嗰啲譬如點樣 meet 到啲 competence 啊，或者一啲 tips 啊，喺呢一個interview 嘅時候要預備。咁喺嗰個consultation 嘅 session 咧，咁我哋都有機會發問啦，咁同埋可以拎到個 tips。小組嚟㗎，有個 workshop 咧，就大約可能係有10個人咁啦，咁就譚 Sir 就會約咗大家有個類似 CVB 咁嘅 workshop 啦。咁就其實同頭先個 PowerPoint go through 嘅一樣，但係咧就會着重喺頭先嗰4個 competence 入面，然後再俾啲 sample 啊，去 in depth 咁樣每一句嘢去分析頭先有啲攞分位，究竟大家點樣去準備個 report 同埋準備個 interview。佢係咪會問你嗰個經驗係邊一個呢個 competence 你點 fulfill 啊？係啊，咁要你自己講嘅係咪？係啦，同埋你如果準備咗個 PowerPoint，你去問佢咧，佢就會攞每一條問題去問你，你 provide 嘅 information，咁你點樣 prove 到你去 fulfill 到啲攞分位咧？係啊，你做到或者改到，咁其實我覺得唔係攞分位嘅，其實係究竟你嗰樣嘢 fit 唔 fit 到我哋嘅要求嘅。係啊，我會覺得咧，就大部分嘅 engineer 咧做完 scheme training 又有足夠嘅經驗咧，其實係有相關嘅經驗可以 fit 到我哋嘅要求。不過有陣時咧就係唔識攞佢出嚟咧去講嘅啫。係啦，咁喺嗰個所謂 consultation workshop 裏邊咧，譚 Sir 就會街你哋攞翻你嘅經驗，咁就不斷咁樣懟爆你個腦，去揾翻嗰啲經驗出嚟去準備。係啦，咁樣咧就跟住咧就到 interview 嗰陣時啦，15分鐘嘅 presentation 係唔係好麻煩咧準備？咁個考官係點樣問問題嘅咧？佢哋係咪特登揾啲你唔識嘅問題問嘅咧？咁我話 Victor 你講先好唔好啊？咁其實咧都係頭先啦，其實呢個 MCL Garden Notes 咧裏面咧都寫咗咧，其實就15分鐘啦簡報啦。咁其實應該個時間點樣分佈啊？咁例如做嗰個presentation 啦 ，introduction 要幾多分鐘啦 ，project experience 要幾多分鐘啦，咁 management experience 要幾多分鐘咧？其實呢份 guideline 咧就寫得好詳盡嘅，咁你基本上就可以跟呢一份 guideline 去寫，去睇一睇。咁另外咧就係嗰個頭先講啦，阿譚 Sir 會有個考試前嘅輔導班啦。咁其實我覺得都係非常之有用嘅，即係到時咧阿譚 Sir 會分享好多嘅經驗啦。咁佢會問翻你啲 project 啦，究竟係咪 relevant 啦？咁佢會問好多 why 啊、how 啊、what 啊。咁你呢啲咧基本上都係要喺嗰個competence 啊 C1 至 C12咧裏面都要全部要齊晒先可以答到。咁另外就係話嗰個考官咧問嘅問題咧，其實咧到時咧嗰份 PowerPoint 咧到時你會執藥，好似執藥咁啊。但係你個 sequence 咧，你都係要跟翻依張紙，呢一張紙嘅呢張紙。咁呢度咧其實咧就係有 C1 到 C12啦。咁其實咧我哋排 PowerPoint 個 page 嘅時候咧，都係跟翻一開始講翻 Applying Engineering Knowledge 啦，即係 C1、C2、C11啦。咁之後咧就係寫 Develop Technical Solution C3、C4。咁之後咧第3 part 咧就係寫翻個 Management
managing engineering work 就 C5、C6、C7、C10。咁第四 part 咧就係 upkeeping 嗰個 professional acumen 就係 C8、C9、C10。咁所以咧，其實咧考官咧佢到時咧佢都係將分子咧都係咁樣嘅 sequence，都係咁樣跟呢個 sequence 去逐點傾，逐點講。所以個 PowerPoint 咧，到時個 sequence 咧就係最好就跟單呢一個張。咁佢係咪最主要問你 PowerPoint 嘅嘢？其實大部分咧都係問翻個 PowerPoint 嘅。咁 PowerPoint 咧都係 base on 翻，例如佢一開始問 applying engineering knowledge 啦，C1、C2、C10啦。佢當佢唔明白嘅時候咧，佢會再問翻你嘅。咁之後你就再補充翻。咁啊 Patrick 咧，你準備嗰陣時好似我聽下先，我聽完頭先個問題同阿 Victor 分享，我就好羨慕啦。我想當年完全都冇咩街燈錄根啊，又冇話有個人會幫打電話嚟。你講話開個 group 啊，咁我就好原始咁樣即係自己準備啦。當然即係當中都有啲阿 Sir 幫手，即係幫我做咗啲 mock in 啊咁樣，咁我都好開心嘅。咁我簡單啲咁講啦，即係你 prepare 個 PowerPoint 其實 base on 頭先而家有份嘢跟，大家照跟就當然好好。咁其實我少少補充嘅啫，我覺得考官問嘅問題咧，一般我自己嘅睇法分為兩種嘅。第一種問題咧就係你會去。佢首先想問清楚，睇下個 project 係咪真係你做嘅？你做呢種問題會涉及啲咩咧？舉啲例子，譬如一啲 parameter 你一定知嘅，你做 turbine 又好，做泵又好，或者有幾多隻泵幾多 head，睇下成件事係咪好合理？咁呢個係第一類問題啦。即係總之唔係你做嘅咧，你又講唔出嘅。係啊，你講唔出㗎嘛？即係佢問你你有幾多隻泵㗎？呢單 project 咁樣啲泵去到幾高攞嚟做乜㗎？咁如果你呢啲都答唔出。咁啱 project 應該都同你冇咩關係。咁第二種問題咧就係頭先 CK 分享個 PowerPoint 都有寫嘅一啲類似跟住個 pass 嗰個步驟啦，即係其實有啲問題。咁你係一個 mechanical engineer 啦，諗住考牌啦 ，suppose 呢啲問題咧，你係經一啲 engineering judgment 之後先去得到個答案。即係簡單啲嚟講，就係你有幾隻泵揀，點解你揀咗呢隻泵？或者有幾把風扇揀，點解你係用？點解你隻泵係用不鏽鋼316？點解你把風扇係用 action fan？ 有啲原因嘅，一定唔係靠你個人喜好嘅。咁你唔好，當然就唔係話你跟 spec 啦。其實就算你見到個 spec 係咁寫，其實你都可以去了解下點解個 spec 係。係咯，見到佢哋係咁寫，佢都可以諗啊，佢寫咗係嘛？之後都可以問下個收緊，其實你攞點解要用呢嚿嘢？喺 Let's say 其實最近都有啲例子，可能海邊用嘅，咁可能就上 Neopet 316咁樣，咁都唔出奇。咁係 client 嘅需求嚟㗎嘛，咁其實都唔係冇原因㗎嘛，因為佢寫落去，即大家都會問多啲。咁我一般歸類其實考官都係問呢兩類嘅問題啫。咁大家根據自己 experience 嘅 project 又好 ，experience 嘅唔同階段又好，準備多少少呢啲問題，咁其實就應付到㗎啦。好容易應付得到。用我好容易嘅，都難嘅，係都難嘅。即係因為如果冇難度咧，呢個牌值錢㗎啦，簡單。你入到去覺得出翻嚟之後咧輕鬆晒嘅，咁就即係話咧，咁我哋個牌咧先至考得值錢㗎嘛。或者如果話喂你入到去好似行翻出嚟都睇完戲咁樣，冇意義啊成件事。即係如果你考完出嚟，我咁樣比喻，你考完出嚟，如果你覺得哇好輕鬆喎，我覺得你就入遲咗啦，應該。係啊，咁樣係。嗱咁啊，跟住咧就我想問下 Chloe 啊。喂，你都知道我哋有個 facilitator 啦，佢喺裏邊做咩嘅？或者係之前隔離唔出聲嘅。發聲講。其實佢就喺裏面就真係 in 緊嘅時候，佢就真係唔係好出聲嘅。除咗幫我 time 住時間啦 presentation，或者因為我自己都驚都會過時啊嘅。其實佢係會，如果真係過時，佢係會 stop 我嘅。咁同埋前後啦，佢就會同我傾下偈，等我冇咁緊張嘅，即係會喺我 in 之前，佢都仲會提醒多一次，究竟個流程會係點㗎？等我知道。即係唔好咁亂啦，咁之後佢都會問翻我你感受係點啊？有冇啲咩 bad feeling？覺得會唔會有啲唔合即係 procedure 嘅嘢咧？咁佢都會問翻我咯。咁即係好似一個求證咁樣，即係所以唔會俾咗 HAIE，即係一定跟住 HAIE 嘅 guideline，唔會俾啲assessor亂問嘢咁樣咯。咁樣咧就我諗呢度咧分享咧差唔多有8點啊。咁樣我哋每人講一個即係3跛啫，話俾佢哋聽，我考牌應該。啲後輩考牌應該點樣準備或者點樣做啊？
Chloe 你先啦。我覺得可以早啲開始準備。我自己就真係到臨考我先至臨打出嚟，好辛苦。發現好難嗰一刻先諗起我之前做過啲咩 complex problem。咁其實我自己覺得啦，例如 Scheme A 嗰陣已經可以開始，喂我 mark 定我有啲咩 decision 做過嘅啲咩用個 judgment 嘅咧，咁就已經可以開始嘈噶啦。因為都係你 fulfill 翻啲 competence 就已經講得噶啦。咁我 Victor 咧，咁我有3點嘅，一 part 咧就係嗰個，當你準備咗 report 啦，咁你個 report 咧最好咧就 send 俾你啲朋友啊，或者 send 俾阿你我呢個或者重要。咁咧，因為咧其實嗰個 report 咧，你有機會咧會寫錯嘅，有機會可能會寫得唔啱啊咁咧，其實咁咧又要俾翻啲身邊啦，或者阿李 Sir 同埋譚 Sir，因為嗰陣時我都係 send 俾阿李 Sir 同譚 Sir 睇嘅。咁之後咧就不停咁樣改嘅，咁可能要改好多次嘅。咁你要去 refine 你份 report，因為嗰份 report 咧係非常之重要嘅。因為到時你 PowerPoint 咧都係 base on 你份 report 去寫嘅。咁第一點啦就係個 report 啦。咁第二點咧就係嗰個question bank，即係當你準備咗你份 PowerPoint 或者準備咗你份 report 咧，你就嘗試咧將你啲資料咧就 send 俾身邊啲朋友。咁之後咧，佢就問翻你啲問題，就 base on 翻你份 PowerPoint 或者你份 report 咧，就問翻啲問題。咁咧，其實呢一點係好重要嘅，因為咧，到時啲 interview assessor 咧，其實佢問你啲問題咧，都係 base on 翻你身邊朋友俾你嘅 advice 啊。因為例如你問100個，咁你咪有100個朋友嘅俾你嘅 enquiry 啦。咁你咪要 base on 呢啲 enquiry 去解釋翻你背後嘅原因。咁我覺得非常之重要。咁有最尾嗰個咧，最後個 mock interview。哦，mock interview 係啊，mock interview 係非常之重要啊，因為咧個 mock interview 咧，你如果可以揾到阿李 Sir 或者譚 Sir 咧，死啦！有啲真係好爆，一定係呢個 mock interview 咧，咁啊真係咁啊真係非常之有用啊！只係因為其實咧個 mock interview 咧個考官咧會 judge 你好多問題嘅。咁你期間個 mock interview 咧，你要去準備你 presentation 啦。我最後尾俾啲時間其他朋友講。我最後尾問你一樣嘢，你嗰個 data bank assessor 問嗰啲問題有冇唔喺你個 data bank 度出現？其實都好類似嘅，非常之類似。呢個就係佢成功嘅地方。因因為佢嗰個 question data bank 咧根本就包晒咗，所以入去根本唔需要。你咧有咩想同我哋講？哇，好啦，咁講下啦。其實阿 Victor 都講得好多㗎啦。咁其實我就我都好啦。我而家我都係嗰個諗法啦，即係我轉個念啦。而家都叫做咗啲行緊 Scheme A 嘅朋友嘅上司啦，或者係啦，即係公司啲比較 junior。你表達俾你上司聽，譬如你而家睇完你份嘢，即係所謂做啲準備就係你 contractor 攞 design experience 係難少少。咁譬如你有啲機會啦，見到公司接咗呢啲 project 翻嚟，有機會有啲 design 喎，我覺得不妨主動少少啦。咁你做啲儲呢啲經驗，咁其實我哋即係我作為上司啦，我見到你願意為咗考牌努力啲，其實我都我完全同意呢一個，即係我唔會話俾你做㗎。你唔主動講咧，我哋做老闆嗰啲咧，好難掘你去做啊。係呢個一來啦，再加埋我哋做 contractor 嘅咧，就都係即係有句嘢講得好啱嘅。我哋係喺賺錢嘅大前提，順便 train 下你嘅啫。咁所以你要主動啲嘅，即係冇可能我為咗 train 你做一個大目標㗎嘛，即係我都要交數又成咁樣。我可能分享咗咁多。我覺得咧，即係之前講咗好多啦。我覺得有一個問題咧，大家成日會忽略咧，就係喺 presentation 裏面咧，即係我哋其實 mechanical block 㗎嘛，其實 in 嚟嘅人咧，未必係真係做嚟嘅。咁其實咧，我哋engineer 咧，又成日中意將好多 technical 嘅嘢講到好 complex、好複雜、好多個 procedure。咁其實你點樣可以你做完個 PowerPoint，你要退翻一步，諗下你點樣去講一個完全冇接觸過你做嘅嘢行業嘅人。係啊，你點樣用 layman 嘅角度去睇一個 PowerPoint？你又點樣用呢一個 layman 嘅角度去將你一件 engineering 嘅嘢可以好快速咁喺15分鐘內講得明俾你嘅？嗱，呢個咧就係我日日咧喺公司咧嘅問題啦。咁啲同事俾咗一紮嘢我咧，我話：喂，呢紮嘢拎上去局度，拎上去俾議員聽，係睇唔明㗎，唔該。你要用佢個角度去睇嗰件事。咁咧呢個咧啊 Raymond 講呢個咧就係好重要。你嗰份嘢可以做 presentation 嗰陣時，你唔好諗住佢係你嗰邊嘅專家，你一定要諗住佢係即係好 good 嘅，
assessor 咁嘅角度去 present，好簡潔清晰。咁呢個真係好重要呢樣。你咧就有機會做啲老闆嘅事。好，阿 Stephanie 咧，咁可能重複翻頭先嗰啲啦。咁因為我個 case 係 RRA 啊嘛，咁可能睇翻如果 RRA 嘅人咧，就注意翻，可能你會覺得啊自己嘅 experience 都好豐富啦，我應該都夠 pass 㗎咁樣。咁但係其實咧，呢個係 competent base 嘅 interview 啦，咁就大家咧都真係要好細緻咁樣咧去 study 下咧，究竟每個 competence 係代表緊啲乜嘢，同埋佢想你帶出啲乜嘢。咁可能其實你已經有晒嗰啲 quality 㗎啦，咁但係你都要咧準備個 PowerPoint 啦，同埋個 form 嘅時候咧都要即係揾翻啲相應啱嘅放落去咯。呢度可以睇阿 Stephanie 提呢點好重要，因為以前咧 RRA 嘅 application 咧，我哋係淨係填張 form 嘅啫。咁所以咧個 failure rate 係好高嘅，因為咧嗰個填個揸住嗰張 form 咧，基本上 assessor 咧好似天馬行空咁啊。咁所以後來咧，我哋係多咗個要求咧，你要入個training experience report 同埋有3年嘅 CV。咁 once 你入個 training assessment report 咧，training experience report 咧，你就會街翻你去諗咧，你個經驗點樣 match 我個 competence 先至做嘅。咁所以咧問嗰陣時咧就唔會話，喂，即係問咗啲嘢咧根本你唔係個經驗，或者係佢覺得你有嗰個經驗，跟住咧就 assessor 覺得你有嗰個經驗，最後尾冇。咁所以件事咧，我哋一直係改進緊。不過講到最尾都係直接考我哋個牌，唔需要 RRA 嘅。OK，咁我哋仲有冇時間答問題啊？有啊，有冇啲咩？我咧而家場嘅朋友仔有冇？如果冇嘅咧，咁我就將網上嘅朋友仔嘅問題代佢哋問一問啦。咁咧有朋友仔就話，其實咧佢如果已經係喺其他 discipline 考咗個牌，但係其實佢仲係少過6年經驗，佢可唔可以透過 general 去考翻HAIE 嘅 mechanical discipline？佢就有其他嘅牌㗎啦，咁但係就少過6年嘅工作經驗。如果少過6年嘅工作經驗，佢有其他嘅牌想考我哋 MCL 嘅牌，咁樣就叫做 additional discipline 嗰個 application。咁我哋會安排 interview 俾佢。咁就個程序，佢需唔需要6年經驗咧？暫時需唔需要啊？你應該唔需要。係咯，應該唔需要。即係話呢個係一個 shortcut 嚟嘅，即係假設你係 Scheme A 就 BS，咁你就4年考咗個 BS 嘅 mechanical 牌，跟住你攞住呢個 M Hong Kong IE BS Discipline 嘅牌咧，考多一個 mechanical 牌，咁樣理論上冇嗰個要求一定要有6年經驗。不過佢可以 send 個 email 俾我呢個朋友，等我同香港 IE 再 clarify 翻。先問題，我喺網上就記住自己要 send 翻個 email 出嚟啦。咁跟住咧，另外一個問題就係因為見翻頭先李 Sir 都有講過啦。咁嚟緊我哋其實 HAIE 都有一啲 streamline 個 process of 呢個 professional assessment 嘅。咁就住呢一點咧，有朋友仔問，如果喺 general 嘅 application 上面咧，其實嚟緊都會唔會可以 review 埋嗰個 progress 嗰個 timeline？即係加1嗰個。係啦。哦，暫時冇啊，冇呢個喺嗰個 review 裏邊冇做到。我哋係照顧 Scheme A 嗰班先，因為 Scheme A 嗰班可以短啲時間做到。咁而可以咁嘅 tips 咧，就係話，如果想好快考到我哋香港 IE 嘅牌，參加 Scheme A。跟住咧啱啱有朋友仔咧 access 唔到頭先一開始 share 嗰份 general notes for preparing 嘅 mechanical discipline 嘅 application for consultant contractor facility management 同埋 research。咁呢份嘢可唔可以稍後嘅時間 send 翻出嚟咧？其實你去 member download 就揾到噶啦，係去香港 IE member download 嗰度揾到嘅。我哋一陣間試下將條 link 撳出嚟。係啦。HAI 係啦。咁仲有冇其他問題？你仲有一條新鮮滾熱辣嘅問題，有位朋友仔問咧，如果佢已經有20年嘅工作經驗，
但係佢嘅 design 經驗咧係接近15年前嘅。咁佢就問啦，如果將15年前嘅工作經驗寫落去個 competence report 度，係咪 appropriate 嘅？冇 restriction 嘅喎，係啊，冇 restriction 嘅喎，係啊，因為始終有啲朋友好遲先至考牌，咁佢而家已經係 CEO 或者已經可能係 manager，佢主力都係做緊呢個management 嘅經驗，咁我唔可以話你冇過去5年冇呢個 technical 嘅經驗唔俾佢考，我哋唔會咁做，係啊。希望應到網上朋友仔嘅問題啦。咁睇下網上嘅朋友仔仲有冇其他問題啦？如果冇問題咧，我喺度賣個關子先。正如啱啱李常講咧，咁其實我哋YMC 咧嚟緊喺5月19號啦，就會搞一個叫做Young Already Series for 呢個即係講翻嚟緊 Streamline on Professional Assessment 嘅嗰個流程，到底係會係點做嘅？雖然6月先會正式去簽呢份嘢啦，咁但係我哋都邀請到唔少 speaker，包括係嗰個 Qualification and Membership Board 嘅 Chairman 啦，Engineer Professor Frank Chan，Working Group for Streamlining the Progress of Professional Assessment 嘅 Chairman 啦，Engineer Aaron Bock 啦，同埋Ruben Pan 就係 Professional Standards and Service Associate Director of HAIE 去講呢個talk 嘅。咁大家如果有興趣咧，都可以喺我哋 HAIE YMC 個 web page 嗰度報名嘅。咁樣就今日就完啦，係咪啊，區員？係除咗 YMC 賣廣告，我哋 MMMC 都要賣廣告嘅。我哋5月23號亦都會繼續我哋嘅 Professional Assessment Series 啦。咁有興趣嘅朋友仔都可以喺我哋 MMMC 嘅即係 email 啦同網站嗰度報名嘅。報完啦。咁啊，多謝晒大家參加，好。咁而家多謝晒我哋啲 guest。